先生早晨，你尋晚冇翻嚟瞓嘅？你太太打電話俾你啊，話係關於支票嗰件事，叫你打翻俾佢。唔係我太太，係我前妻。先生，仲有冇嗰啲實驗可以介紹俾我做？做咩實驗啊？你得咩？大家都唔得。求下你啊！要搵錢去做舞女啊？我唔會做舞女噶。搵錢唔做舞女，去打泥漿摔角啊！Hello， 靚女，有咩指教啊？想打泥漿摔角，以前有冇打過啊？可以賺好多錢噶噃。2000蚊。哦，唔止咁少。呢個就係擂台，每晚都有表演。你講冇啊！我哋呢一啲成見都冇噶。哦，冇成見跳落屎坑，有成見你就執我食。我唔會執你食屎。呢排練拳，所以出手重咗，對唔住咯。仲練咩啊？實俾人打死啦你！我知我死梗，不過對手係我前妻嘅男朋友，我本識嚟打噶啦。我以前憎你就係因為憎我老婆，不過而家我唔中意佢咯。呢個地球上有幾多人真頭落屎坑？有冇你識得淋當汽水飲噶？咁點解喺廁所度你嗌得咁核突嘅？人哋打泥漿摔角賺錢啊嘛！乜你真係去打泥漿摔角啊？好，你去打啦，搵到錢留低嚟慢慢用。我今日煮啲好嘢俾你食啊！各位色情嘅觀眾、鹹濕嘅代表，好高興喺呢度見到你哋。我哋今晚為大家安排咗一場女子泥漿摔角，我哋熱烈歡迎佢哋。請你哋兩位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喺我左邊嘅咧，就係北美洲冠軍，最擅長毒蛇傳，有美洲虎之稱嘅沙莉。